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再嚟唐人街行下華埠廣場啦。Union 同 Georgia 呢兩條街，咁睇下佢哋嘅店鋪營業，同埋睇一啲新嘅 apartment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行下嚟中華文化中心呢一度。咁呢一度咧，樓上咧就係中華中文學校，咁又教粵語班啦、國語班同埋興趣班嘅。咁樓下就係中山公園嘅入口。咁行過嚟呢邊呢，就係華埠廣場嘅外邊。咁如果大家之前有嚟過華埠廣場，都知道係好旺嘅之前。咁可以嚟食點心啦，同埋行下啲商場。咁又有啲 food court 喺樓下。咁但係今時今日，你行到入去已經唔同咗啦，同以前已經蚊同牛比啊！咁你睇到咧冷冷清清，我望落去只有得3間鋪仲係營業緊嘅。咁樓上雖然樓上都仲有診所嘅，有化驗所，咁就樓下嘅鋪頭咧已經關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可能係人流嘅問題啦。咁希望遲啲有啲日子可以再重開返，咁再搞旺返呢個華埠廣場。咁我哋大家期待下。咁我哋行返出嚟華埠廣場呢一度，就行過去佐治亞東街嗰邊，咁同大家睇下而家經營嘅商鋪。咁呢兩條街就睇唔到有流浪漢啦，咁你行路咧都比較放心好多。咁望到呢間呢就係酒吧嚟嘅，咁我剛剛睇到咧都好多人流。咁今日係星期六嘅下午。咁雖然呢有一啲鋪咧已經關咗，咁但係咧一啲新開嘅鋪頭啦，同埋都有新嘅 building， 有新嘅 apartment 起咗喺度。咁聽講話啲出租嘅情況都唔差嘅。咁行過嚟呢間麵館都開咗好多年嘅。咁個營業咧睇到都唔錯啊！每次行咧都有人出出入入。咁行返過嚟呢間拉麵館，我哋之前都有試過，係唔錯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係唔夠食咧，佢就會俾多一碗淨麵俾你，免費嘅。咁望返過嚟呢邊，都有醫務中心嘅呢度。咁雖然有一啲店鋪關咗，但係相對片打東街嗰邊呢，呢邊又好好多。咁呢間金邊小館呢就唔錯嘅，但係每次呢你都要排隊等位。咁隔離又係開咗一間新嘅鋪頭。咁望過嚟呢間雜貨店呢，又係營業咗好多年啦。咁聽到個老闆娘話呢，要繼續撐落去我唔會執㗎。咁再行少少呢，就係一間喺唐人街比較大嘅超市，亦都係唯一一間咁大間。咁佢哋呢都賣好多嘢嘅，同埋個價錢呢相對呢係比較平啲。咁再過呢間都係營業咗好多年嘅衫鋪。咁我哋賣嘅衫褲呢個價錢又係合理嘅。咁我哋之前都有幫襯過。咁轉返過嚟呢邊，就俾大家睇下有2間咖啡店。咁睇到個人流呢都唔錯嘅。
咁一間喺 Georgia 街，一間咧喺呢邊 Union 街呢邊。呢間仲比較多啲人，入邊坐滿晒，連出邊都滿晒人。咁但係行返過嚟呢邊，都有幾間商鋪喺度開住嘅。咁但係個場面呢就比較冷清，呢條街好靜，大多數呢都係睇到啲係踩單車嘅人走過，咁路人就比較少。咁可能佢哋某一段時段呢就旺嘅，咁所以啲店鋪都係繼續開住。咁同埋睇到呢一座 building 呢，呢座建築係比較新。咁希望呢一班商家啦，可以越做越好。咁第日咧，等到唐人街可以繼續興旺返嚟。咁行返出嚟呢度Union 同埋 Georgia 街嘅中間，都睇到好多嘅 apartment 起咗好多，係比較新嘅。咁同埋有啲店鋪都開咗喺度，連皇家銀行都搬咗過嚟呢邊，就冇喺 Hastings 開啦。咁行返嚟片打東街呢邊，都有一啲新鋪開咗嘅。咁雖然都有啲流浪漢喺度行，咁尤其呢間新城餅家呢，就開咗好多年嘅，嚟過唐人街玩嘅朋友呢，可能都已經幫襯過。咁喺唐人街最多呢，就係呢啲參茸行，開咗好多間。咁雖然呢邊片打東街係清靜啲，又有流浪漢，但係一啲舊嘅商家佢哋都繼續營業，繼續喺度開鋪。咁呢間元昌呢嘅臘腸呢係比較出名嘅，同埋好食啲。咁呢度係另外一間嘅參茸行，對面都有參茸行。咁呢間雞仔餅就出名好食嘅，咁有好多人都特登嚟呢度買。咁過返嚟呢邊呢，就係佐治東街。咁呢一段路呢一立鋪都差唔多關咗好多啦。咁行返過對面呢邊就有幾間仲係開緊鋪。亦都有啲吉鋪係喺度招售緊。咁參茸行呢，就係唐人街最多人行嘅參茸行，係開得最多間嘅。咁到呢度呢，我條片都差唔多完啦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呢條片啦。咁如果有咩意見呢，歡迎你留言俾我。咁都希望唐人街第日會越做越好啦。啲流浪漢會一路減少，就唔好再伸延出去啦。咁我喺度多謝大家睇我呢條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